欢迎各位又全面进场。如果你是喜欢我的节目呢，希望你可以免费订阅我的频道，多谢大家的支持。今天话说中国网军即是五毛啊，翻墙走去其他国家的社交平台那处大量咁样发放假消息呢，就已经是屡见不鲜的了。尤其是呢，他们就特别偏好这个 Twitter 的，因为 Twitter 呢在外国来说就非常之盛行啊，於是乎呢他们就大规模咁样进驻了。嗱，喺今日啊 ，Twitter 就宣布咗话已经咧删除咗超过17万个啊由中国大陆控制嘅网军账号。咁啊，根据调查所得咧，呢一批账号啊，绝大部分咧都有涉及到大外宣嘅内容嘅，包括咧就系宣扬中国喺疫情当中所做嘅丰功伟绩啦，针对台湾同埋香港嘅政局咧嚟发放假消息啦等等。嗱，遭到删除嘅17万个账号当中啊，有23700多个咧就系高度活跃嘅，而另外15万个咧就专门担任 amplifier 扩音器啊。但系计我话咧，呢一班不如话叫佢做应声虫好过啦，甚至乎咧就系僵尸账号嚟噶。因为呢班友咧，大家只要点击入去就知噶啦，成个账号咧冚唪都系帮手转载嗰啲吓官媒啊、党媒嘅内容，一啲自己嘅贴文都冇嘅，甚至乎自己嘅照片又冇，名又假，冚唪都系僵尸嚟嘅。所以話佢係 amplifier， 話佢係擴音器咧，就已經係抬舉咗佢噶啦嚇。嗱 ，Twitter 同埋其他研究人員啊，喺經過調查之後就發現呢一批中國網軍嘅帳號啊，除咗用嚟宣傳中國官方主導嘅貼文之外咧，其實咧就冇任何其他嘅功能嘅。咁啊，即係話咧，呢班友仔就係利用緊人哋嘅資源去宣傳自己嘅嘢，試圖咧就去影響人哋嘅民意嚇。咁啊，調查咧同時就指出啊，中国网军的账号呢就同去年啊通过 Facebook 以及 YouTube 攻击香港争取民主运动的网上宣传行动是有关的。而这班网军最新的目标呢仍然是聚焦在香港的政局的。另外呢就还会帮中国、去宣传一下他们的抗疫成效。纽约时报呢昨日就登了一篇的报道出来，就揭发了这些来自中国网军的特色。究竟呢怎样来去分辨呢？纽约时报就发现得到啊，在那些这样的网军粉丝账号当中呢，有1/6啊基本上呢就没有追随者，即是一个 followers 都没有的，就只有他去 follow 人家，只有他去挖人家的东西来看，就没有人看他们的东西的。那这个摆到明就是不是真身账号来的，是不是？如果是真实身份的，怎会没有人看你的东西，是不是？照计就互相 follow 才是的嘛。就算有一条友是几吓人憎都好啊，都总有啲八卦友咧走去 follow 下佢，睇下佢点样出丑噶嘛，系咪先啊？就唔会一个人都冇噶。如果一个人都冇咧，实在就系太假嘛。嗱，另外咧吓有1/7嘅账号啊，完全一条属于自己嘅贴文咧都唔去写噶，冚唪清一色就转发中国官方嗰啲吓官媒党媒嘅贴文。咁呢啲又系留得太交关啦，系咪啊？留过刘江华啲所谓喂。你有乜可能自己嗰啲嘢都唔寫噶？求其講句香港早晨、中國早晨，我愛祖國都要啦。自己都唔寫呢啲五毛懶惰，即係不合格嘅五毛，咁樣咁咪容易俾人發現咪穿煲嚇。嗱、另外有一啲嘅帳號咧，呢啲就唔係人嚟控制咯，電腦控制嘅喎。原來咧就喺固定時間，比如話9:49朝頭早，或者係夜晚7:34。固定有一扎嘅 account 咧，就喺呢两个时间咧，猛咁喺度嚟转贴嗰啲嘅吓贴文噶。咁啊，摆到明咧就系电脑控制啊嘛，操作啫嘛。如果系人手控制，你会唔会自己夹埋打电话同啲朋友话：喂，我哋朝头早9:49一齐转发嗰啲贴文都唔会噶嘛。咁所以又穿崩啦。所以咧真系好鬼流啊呢啲嘢吓，连纽约时报嗰啲记者啊都已经系及实晒啊，发现到咁多嘅网军特色吓。咁啊，实情咧，如果讲到话 YouTube 上边咧，都有好多咧呢啲類似嘅情況嘅，比如話大家可能喺啲不同嘅頻道都會見到有啲類似五毛嘅留言咧，經常重複又重複，不單止係喺一個頻道留，佢就好多個頻道都留，而且好多條影片都留係留重複嘅留言嘅。咁所以呢啲咧嚇基本上都可以界定係網軍嘅啦。仲有一樣嘢喺 YouTube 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嘅就係、近呢兩三個月以嚟咧，藍絲 KOL 佢哋嗰啲嘅點擊率係暴升咗好多嘅。比起去年甚至乎是翻两番，但是这个的点击率就跟去年区议会选举结果是完全脱节的。
大家都知道啦，建制派就輸到趴喺度。從票數上嚟到睇，黃絲咧就大概佔六成，藍絲就大約佔四成。但係喺呢四成人當中，仲包括咗好多冇自理能力、住喺老人院、基本上都唔識撳呢一個 smartphone 嘅嚇，唔識撳智能手機嘅長者嘅，仲有嗰啲本嚟就唔係住喺香港，但係投票日嘅時候咧，就有旅遊大巴安排佢落嚟一車車投票嗰啲人。喂，嗰班友會唔會專登啊喺度翻牆啊上去呢一個香港嗰啲 YouTube 嗰度睇藍絲 KOL 啊？係有冇咁神心啊？你話如果一個人追求民主自由，佢專登翻牆走嚟睇你嗰啲嘅黃絲 KOL， 咁啊講得通啫。喂，要睇藍絲，睇中央台都得啦，係咪先啊？咁所以咧，嚟緊九月嗰個選舉就係會見真章噶啦。到底啊呢一啲咁樣嘅所謂藍絲 KOL， 佢哋嗰啲點擊係有冇水分咧？啊，遲早有一日咧都係會知嘅。到底而家係真係咁堅實啊，抑或係泡沫化啊？抑或其實根本上咧，嚇喺睇佢哋嗰啲人當中，有好多都唔係香港人嚟嘅，可能係一啲大馬嘅藍絲啊，嚇或者係其他住喺海外嗰啲嘅華僑嘅藍絲啊咁樣，咁唔知啦嚇。反正咧就大家會見到佢哋咧，經常係可以上到熱門嘅。但係我哋嚇呢一個小台啊，基本上咧喺舊年之後啊，就冇一次嗰啲片咧係上到熱門嘅。就算個點擊係過到10萬都好啦，咁我唔知道究竟係俾人打擊啊嚇，抑或係嗰個機制出現咗啲咩問題啦？咁啊，可能我哋自己做得唔夠好啦嚇，我哋又唔夠挖眾取寵嗰啲標題啊，或者係內容啊咁樣，因為我哋又凡事求真，又要係嚇經過 fact check， 又唔想咧即係亂咁老吹，其實老吹咧都好容易噶，又或者咧去講一啲我自己都唔相信嘅嘢，比如話咩咧啊，講一啲根本上唔係事實嘅嘢啦。或者是根本上我自己都認為不會發生的事啦，但是就為了遷就公眾的要求，遷就聽眾的口味而去專登這樣講，那就變了好像製作一些精神鴉片出來的，那其實就很無謂啊，是不是？那我都是有那樣講那樣的啫，所謂泥水佬做門啊，過得到人都還要過得到自己的，有些事如果是超越了我自己的底線的話，那那些我就不去做了。同時咧，都希望各位益友會繼續啊多多支持我呢個節目啦嚇，仲喺一個有限嘅言論空間底下，希望做多幾耐就得幾耐嚇。好啦，跟住咧再講翻呢一單咁嘅 Twitter 事件啦喎。實情啊，如果嗰班五毛要再開一啲殭屍帳號出嚟咧，都唔難噶，難就難在需時嘅啫啊。霎時之間，你話要開十幾萬嘅帳號咧，就比較困難。但係慢慢開嘅話咧，始終佢都係可以回復翻正常嘅。因為咧 ，Twitter 嗰啲帳號其實就係免費噶嘛，啊，佢免費咧都係一個最大嘅漏洞嚟嘅，但係亦都不能收費，一收費冇人用噶啦嚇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再講下咧另一單嘢，啊，都係關於中國嘅大外宣嘅喎。今次咧就唔係講 Twitter， 就係講緊傳統嘅紙媒啊嚇。嗱，根據美國媒體 Daily Caller 嘅報導啊，中國黨媒啊，英文《中國日報》即係 China Daily 啦，原來喺過去嘅四年間啊。在美國所投放的廣告和印刷開支呢，是去到成1900万美元的，即是差不多1億4港紙那麼多。在多份的美國主要報章，比如說紐約時報、華爾街日報上面就登廣告、登文章來到去吹捧大陸。那到底他們怎樣登法呢？他們就向這個華盛頓郵報支付了460万美元，向華爾街日報支付了600万美元。咁啊，登一個嘅欄目就叫做《中國觀察》（China Watch）， 佢就做到咧，好似咧嚇同呢一個嘅新聞報導差唔多咁嘅格式嘅嚇。總之咧，個版面你一睇落去就唔會知道咧，佢原來係《中國日報》公稿俾佢嘅嚇。當然喺一啲好細眉細眼嘅位置咧，其實都會寫住一隻字叫做 Advertising Supplement 嘅。但係當你去睇份報紙嘅時候，喂，唔會連嗰啲細眉細眼嘅位置都睇埋㗎。有陣時眼大睇過龍。或者只是專注個標題、專注個內文，咁啊唔會喺個角落頭度睇到呢隻字噶嘛，咁啊變咗以為係《華爾街日報》或者係《華盛頓郵報》嗰啲嘅稿件咯嚇。咁到底喺呢啲所謂 China Watch 嘅欄目當中啊，係點樣吹捧中國法咧？主要有幾樣嘢嘅，第一就係一帶一路，第二就係講緊嗰個中美貿易戰嗰啲關税，就話咧啲關税最終都係會轉嫁翻俾美國人身上啊咁樣。唉，根本上咧呢啲嘢就係、是、寫嚟咧係影響翻當地嘅民意嘅啫嘛。咁但係喂，有錢就使得鬼推磨喎、哦。有人喺你份報紙嗰度登廣告，登埋呢啲嘢，咁你眯埋眼都照收噶啦。咁又冇得怪責呢啲報紙喎、哦。其實係咪先啊？由於紙媒啲廣告咧就係咁跌，
難得有人抌咁大嚿錢，一係登廣告咧，又實在好難拒絕嘅嚇。咁啊，另外《中國日報》咧，亦都係嚇俾咗760万美元啊，一啲嘅美國報章同埋印刷公司咧去幫手代印報紙嘅。咁啊，代印完之後咧，就由佢哋幫手去散發出去俾嗰啲讀者啊。咁啊，即係咧，基本上佢又冇設廠啊，可能喺美國咁啊，教人哋去代印啦。啊，咁啊，即係所以咪就係靠呢啲咁嘅方法嚟到去做大外宣啫嘛。啊，而家俾人哋穿曬啲橋出嚟啦。咁到底呢啲嘅行為啊，會唔會繼續受到特朗普嘅容忍咧？嚇，咁啊，真係未知之數啦。因為中美咧而家就搞緊呢個嚇傳媒戰，互相都驅逐緊對方嘅記者。而《中國日報》咧就將會係其中一家受到反制嘅媒體嚟噶。咁啊，所以咧似乎就不被看好啦。好啊，呢一節講到呢度先，多謝大家收聽，拜拜。